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8522050，我係 Kitty，坐喺我隔離嘅就係超英哥。你好 Kitty。你好，我哋上一集咧就訪問咗你關於一啲網民對網民嘅睇法啦。咁我今集就會繼續問你一啲關於消暑嘅問題。我最中意問我呢個問題啊。好，咁就首先啦，就係有啲眼利嘅網民咧就留意到你換咗冷氣機喎。咁係咪因為你要同呢個夏日低頭啊？哇，好嘢！嗰次我真係佩服咗佢哋，佢哋可以揾到舊嘅報道嗰個位，新嘅報道嗰個位一對，咦？佢竟然對到嗰兩個冷氣機有少少唔同顏色。咁佢話以前嗰個黃色嘅喎，而家呢個白色嘅喎。好嘢！我真係佩服咗佢哋。嗰個黃色嘅冷氣機咧，其實本來都係白色嘅，不過20年啦，咁就佢自己變咗黃色。嗱，點解要換咧？因為嗰個冷氣機壞咗，即係終於發覺佢你開都冇冷氣。咁咧但係我間中會有人嚟我度坐噶嘛，即係我係管自己啫。咁客人嚟咧，我唔可以逼人哋，一定要跟我噶嘛。即係我係某種自由主義嘅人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客人嚟，即係佢覺得辛苦，我咪開咯。咁所以我嗰個冷氣機咧係開俾客人嘅。即係如果冇客人咧，咁我可以向大家保證嗰個冷氣機係唔會開嘅。就我張電費單可以保證。係咯，但係嗱，如果我係你個客人啦，我都其實都唔好意思叫你開冷氣咯。會唔會真係有啲客人話唔該開冷氣咁樣？咁就唔會，我係會主動問佢你想唔想開冷氣啊，定點樣嘅？即係我哋做人咧，最緊要就係要注意或者關心人哋啊嘛。咁我唔可以假設個個都會覺得熱，不過唔辛苦咁樣啊，係嘛？咁有啲人就真係個體型係肥啲嘅，佢點頂咧？係嘛？又或者有啲 BB 仔，咁 BB 仔佢個情況，即係我哋唔想客人嘅 BB 仔有啲咩事㗎嘛，咁咪開冷氣咯。咁即係我同大家可以講清楚，我唔係嗰啲所謂環保絕對主義者，即係任何嘢去到絕對咧，都變咗做歪嘅嚟㗎。咁所以我係好尊重人哋嘅。好好啊，好啊。不過嗰啲網民嗰啲眼咧，真係好嘢，我真係服咗佢哋。俾個 like 佢哋。係啊，我俾個 like 佢哋㗎。咁同埋咧，就有人認為更加多嘅責任咧，應該要喺翻一啲 business，即係一啲企業同埋喺政府嗰度，即係個人做咧，其實係做得唔夠佢哋好嘅。咁你覺得咧？嗱，咁呢句説話咧，就有一個部分係啱㗎。咁因為我哋香港家庭用嘅電咧，都只係佔全香港用電嘅20%幾嘅啫。咁你可以話哇，我細飯你大飯你做啦。但係如果咁樣講嘢嘅話，就冇人會做嘢嘅。因為個個話我間公司咁細，咁就我做咗另外一啲唔做又唔得。咁所以咧，佢講嗰個係事實。我哋喺屋企慳電咧，對香港嚟講係1/4作用。唔能夠因為呢份細就唔做噶嘛。即係尤其是我哋如果大家參加嗰啲工作，要講香港，要講全世界嗰個環境啊，或者香港條街乾唔乾淨咁，我哋可以有兩個方法做。一個就大家都唔抌垃圾落地，一嗰度請好多人分鐘喺度掃緊地啊嘛，都得㗎。咁大家都唔抌垃圾最容易啦。但係個個都係講啊，我唔抌有咩用啫？另外100個，另外99個抌。我冇作用，我之前我都抌埋一份，所以咧嗰個邏輯咧就唔通嘅。即係一做呢啲眾人嘅事咧，唔好講自己嗰份幾細，個個都要做嘅。咁等於咁，哇！我唔開冷氣，全對香港有咩影響？其實冇影響嘅喎，都仲有啲網民話開埋我份，仲要較低2度，係嘛？咁但係嗰個問題就係，我即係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哋做呢啲嘢唔係話有冇作用，唔係話係咪大份，而係我認為我自己要做咧，我就做咗佢，係對世界好嘅咁樣嘛。嗱，譬如商場咁，我成日都好投訴啲商場嘅喎。嗱，有人做過調查嘅，好笑嘅。嗰個結果咧，其實我一早都知啦。嗰啲自命高檔嘅商場咧係凍啲嘅，嗰啲即係環頭環尾嗰啲商場仔咧，佢會熱啲嘅。咁所以於是嗰啲商場咧，想話自己係高級咧，有理冇理都開到佢凍一凍。即係好似開凍啲係個身份象徵咁啊！咁呢啲嘢我哋梗係要對付佢啦，係嘛？咁而且事實上咧，其實有好多嘢要從根本去諗嘅。有啲商場咧就係中間有個好大嘅空間，
然後氹氹轉圍住有啲走廊就係嗰啲商店咧。其實呢種係好嘥電嘅結構嚟嘅。點解咧？其實你只需要啲人喺鋪頭前面行過嗰度涼就得㗎啦。冇人嗰個空間使乜冷氣咧？咁所以啲商場咧嘅設計應該就係、如果係中間有個大空間嘅話咧，嗰條走廊應該就截開全部玻璃，等佢兩邊個空氣唔通嘅，咁中間就咪由佢興咯。但係咁佢有時有啲藝術展覽啊、成啊嗰啲。咁嗰陣時咪涼下邊咯。嗯。咁其實啲冷氣機咧，而家有啲嘢都裝錯㗎。其實我哋啲冷氣只需要離開地面2米幾咧，凍就得㗎啦。但我哋而家嘥好多電咧，去涼2米幾以上個空間嘅空氣。呢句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。但係結果咧，你聽得明喎，啲建築師唔諗。結果咧就係、我哋而家好多建築物咧，就係、結果花咗好多電去涼一啲冇人到嘅地方。咁所以如果將來有機會咧，你哋去推動下嘅話，你話唔該你哋所有嘅商場，將來只係涼有人嘅地方，唔好涼冇人嘅地方。同埋要閂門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然後有好多鋪頭咧，即係街邊鋪咧，開大個門。咁佢有少少原因㗎嘛。引你入去。引你企喺門口涼下，跟住望下入咗去啊嘛。其實咧有啲科學研究做過嘅，就嗰個商場咧，佢嘅溫度提高啲咧，啲人會買少啲嘢嘅。佢降低啲溫度咧，啲人會買多啲嘢嘅。你聽過未啊？未啊。因為咧呢個咧就佢哋係利用緊我哋一啲原始嘅反應嘅，即係我哋咧如果覺得凍咧，就要立件衫着㗎嘛。你一凍咧，你係想立嘢嘅。所以你梗係咁樣㗎嘛，即係如果以前可能攬幾塊樹葉，而家就可能立件衫啦。咁但係你嗰個腦袋入邊嗰個運作就一凍嗰陣時咧，就而家演繹就變做想買嘢啊嘛。就係咁樣。咁我諗真係要改變我哋。係啊，嗱，譬如而家政府咧就好多時話大家個溫度校到25.5度，啲商場隨時就20度以下嘅。咁其實唔啱㗎嘛，係嘛？仲有好多人唔知嘅，我咧就因為有一段時間工作關係，我去日本去得好多嘅。咁我去佢哋嘅辦公室，咁我甚至同佢哋喺辦公室入邊一齊做嘢做到半夜嘅。即係所以我啲日本同學好中意我㗎，竟然同佢哋一樣癲，做到夜媽媽。後嚟知道咧，佢哋嘅辦公室嘅溫度咧，夏天嘅溫度係校喺28度。28度，香港人好以為28度熱到黐線，但係人哋就係28度辦公㗎。所以香港講嘅25.5度啊，太低。即係28度就會做嘢啲添，仲唔係更加有幹勁。咁又唔敢咁講，只不過話慳電，而你其實係 OK 嘅，因為其實咧喺生物學入邊咧，我哋普通人啦嚇，我諗如果你喺唔同嘅氣候帶出生或者生活咧，可能有少少上落，但係基本上我哋呢個人呢個運作咧，就係如果你唔穿着衣服咁樣咧，如果周圍環境27、8度咧，其實係一個舒服嘅溫度嚟。係一個嗰個熱量會平衡嘅溫度嚟嘅。咁25度嗰啲已經係其實偏低㗎啦。凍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有人係有偏低㗎嘛，係咪？其實間中有我哋香港間中有啲建築物咧，佢嘅冷氣唔係裝喺天花板嘅，就係裝喺好似個櫃咁樣喺個櫃頂出嘅。咁其實嗰個係最慳電，因為佢只係涼需要凍嘅地方。呢個概念都係香港好少人提，但其實要盡量諗，其實。成間房使乜成間房凍啫？你瞓喺度嗰幾尺凍就得㗎啦。不過暫時未發明一個可以喺頭頂跟住你行嘅冷氣機啫嘛。嗱，譬如話嗰啲政府機構咩成，咁咪以後用啲所謂 smart building 咯，智能。即係其實咧，現在用呢個智能調節控制咧，係佢隨時慳30%嘅電嘅。咁多？係啊，好犀利嘅。所以其實好多有啲商場佢到咁上，佢哋而家索性都唔係講環保啦。為咗慳電，佢都換咗個空調系統嘅。因為呢段時間科技進步得好快。咁實際上咧，商場係會慳到電嘅。咁而家咧，大家其實慳電唔係淨係為咗救地球，為咗個自己個荷包啊。因為咧但好多人唔知道啊，歐洲啊、英國咧，
其實呢段時間佢電費加咗幾多？你知唔知啊？加咗3倍，倍啊！香港加30%就已經呱呱叫，人哋加升3倍。嗱，我哋其實冇法子保證呢樣嘢喺香港唔會出現嘅，所以大家咧為咗自己個荷包或者生存啊，而家學下學下慳電。慳電喺屋企嚟講，第一件事就唔開冷氣機，第二件事咧就唔好沖熱水涼啊，就同埋就算開熱水涼，沖熱水涼咧，唔該你沖短啲咁多，因為咧而家好多嗰啲沖熱水涼嗰個熱水爐咧，係嗰啲即熱嗰種咧，係1萬火㗎，1萬火㗎，佢6分鐘咧就已經1度電㗎啦，好犀利㗎，即係我1度電係好多嘅，你冇理由沖個涼沖幾蚊㗎嘛，係嘛？雖然而家我知道有啲後生仔咧沖涼沖成半個鐘啦。嚇咁快？不過你係沖1分鐘嘅。我咧就開住水喉嘅時間係分零鐘，不過啲報道將嗰個零字抌咗，就變咗1分鐘，就分零鐘到啦。咁原因點解咧？啲人話冇可能嘅喎，但係其實咧。以前其實有啲人咧，佢屋企有幾個有個老公，有幾個仔都係男人咁啦，咁咧就佢自己係搞環保嘅，就叫佢哋比賽，大家睇下沖涼沖幾耐開水喉，結果最快一個唔使1分鐘，原因係其實沖涼咧唔使用番梘嘅，唔使用乜液嘅，我咧就已經亦都10零年咧。冇用番梘沖涼啦，係皮膚科醫生鼓勵嘅。其實所以唔係話環保啊，而係皮膚科醫生話呢個係對身體嘅皮膚最好。咁我就用咗咯，我用咗呢個方法，唔用番梘，淨係清水沖涼。咁你咪少咗淋濕個身，跟住搽番梘嗰1次咯。咁你哋沖涼啊要開2次水喉啊嘛，我係開1次啫嘛。咁所以我1分鐘以下。1分鐘左右啦，其實已經差唔多。因為你喺香港生活，你有幾辛苦？你又唔係去山嗰度掘泥，你又唔係落田，你又唔係去煤礦嗰度開礦，你點會污糟咧？你最多個身上有少少塵，有啲汗。嗱，汗咧就溶於水嘅，塵就俾水沖得走嘅。咁呢個番梘嚟做咩咧？我都諗唔明。咁洗頭咧？洗頭我未解決到，洗頭我仍然都係用緊啲化學物質，但係其實可以用啲生物物質做出嚟嘅嘢，即係其實都可以嘅。咁洗頭咧就另計啊，我先話明沖涼喎嚇。好。但係洗頭咧都唔用得幾多時間，即係我頭髮短啊嘛，咁我咪淋一淋水濕，咁咪搽，咁跟住淋一淋水沖走啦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每逢賣洗頭水嗰啲廣告？嗰個女主角一定長頭髮啦，靚啲，靚啲，佢就係令到你覺得靚啲啊嘛。長頭髮嘅人用洗頭水用多啲啊嘛。咁所以其實你要知道廣告猛咁成日都話長頭髮啊，揈下好飄逸啊咁樣，其實佢係氹你遲啲用多啲洗頭水啫嘛。洗頭水洗完之後咧，又洗走咗你嗰個其實天然嘅保護嘅物質咧，又話要整翻個 conditioner，潤髮，結果咧番梘又係或者嗰啲沐浴露係洗走咗你嗰啲好嘢之後咧，我皮膚乾燥啊，又要整翻第二樣嘢搽翻上去，即係本來無一物唔使用嘅咧，結果你要買2樣嘢。我都係個頭油到啲人都留意到我先洗頭。咁咧就呢個你嘅問題啦。嗱，你可以揾啲生物物質做嘅，咁一樣都 OK 嘅。而家嗰種方式咧係受廣告影響嘅，即係譬如其實好得意啫嘛。睇外國電影成日見到啲人喺花灑下邊就好耐嘅，又煙霧瀰漫好熱嘅，跟住又搽到成身番梘噶嘛。你有冇睇過呢啲畫面咧？有。以前咧，我哋就以為沖涼梗係咁樣噶嘛，但係其實唔係噶嘛。你其實只不過100年前或者200年前沖涼咪就揾啲水沖完咪涼咯。其實我今日咧要順便同你講就係，我哋雖然講慳電又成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慳好多嘢嘅，真係。咁咧就係避免俾啲廣告搞到你用多咗嘢，係咩？
好，咁就大家記住，避免俾啲廣告搞到你用咗好多嘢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好多謝超英哥啦，咁佢就做我哋嘅第一個 podcast 嘅嘉賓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podcast 嘅話咧，咁就記住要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記住要撳鐘仔啦。852， 2050。耶！